咁唔攬住佢得㗎啦。手をつないで走ってゆこう海の向こうへ二人の声が響いてる終わらない夏のメモリー夏の日差しを浴びて太陽よりもっと眩しい君を見つけられたよ木々がかすかに揺れる吹き抜けてく風の音が早晨啊！我哋今日咧係第2日嚟到上海啦。咁琴晚有個好簡短嘅 room tour 啦。咁我今朝都仲想講呢間房嗰個情況。其實呢間房咧價錢都唔算貴，同埋嗰個佢本身話係新，但我覺得個內容就有俾人用殘咗少少嘅。但係綜合嚟講，佢都係算係乾淨。但我發現呢個間酒店都有啲問題，就係話佢個房卡係俾一張嚟嘅。咁我哋當時又冇諗到攞多張，因為諗住揾張一啲普通嘅卡插住佢咧就有電，冇乜所謂啦。因為我哋通常朝頭早中意另外一個人就落去買早餐，咁我哋喺房嗰度食早餐先出去，可以啲時間好用啲。咁發現原來掹咗咧，呢張房卡係一定要呢張房卡先至可以令到成間房有電。咁我覺得呢個咧就要提一提，如果真係想住呢間酒店嘅朋友咧，一定要同佢攞多一張房卡咧，咁先至即係方便自己用咯。咁同埋一陣間我行開出去咧，要講講呢間酒店嗰啲特色咧，就係因為佢得3層，咁3層每一層咧都好多房嘅。咁變咗我哋間房係咪一個尾房嚟嘅？應該好多隻翼啊，佢。係啦，有好多唔同方向。咁我哋行嚟嗰時，成日都行揾唔到間房啊，係好啲指示唔係幾清晰啊。咁呢樣嘢又要注意翻啦。咁同埋咧尾房我都有啲擔心啦。咁但係因為咧嗰個酒店話呢間房要等遲少少先俾到間房，因為清潔緊。咁我心諗都算啦，因為如果有人住，即係冇問題，仲要 delay check out，咁即係話間房應該都乾淨嘅。咁所以就我哋照住呢間房。咁琴晚都冇乜問題，都 OK，都瞓到覺都舒服嘅。咁床褥我覺得都OK 嘅，唔會太軟。咁對我嚟講，因為我要瞓硬少少嘅床褥咧，都適合。但係個枕頭真係有少少腍嘅。咁就我哋而家行出去出邊，同埋出發去第日嘅景點啦。咁出邊我一陣影一影俾大家睇個走廊咧，真係好勁嘅，係4方8面嘅方向全部都係房嚟嘅。好啦，我哋而家出去啦。我哋係雖然住尾房，但我覺得都其實佢個裝修都幾靚嘅，不過係真係內籠有少少俾人住殘咗。咁我哋而家去行 lift 口要幾耐啊？睇下啦。個方向好易行錯㗎。哇！今日都幾凍下。你做乜行嚟呢邊啊，老婆？你又行錯咗啦。我行錯係喎。哦，sorry。哇！真係搞唔掂喎！呢度啲方向咧係冇指示㗎。跟住嗱，佢有啲窿，但係唔識講。向前行啦。向前行，呢度有啲出口嘅，應該係因為樓梯啦，可以。咁好搞笑咯！呢度4方8面都係房嘅，房，全部都係房。真係唔係講笑啊！我哋起碼要行咗3分鐘咧，先行到去 lift 口嗰度撳 lift 啊！當然咯，可能係有時我行錯啦，因為我方向感實在太差。哦，呢揾到嗰個商場其實真係都好多嘢睇㗎，同埋咧有好多咖啡店啊！如果咧中意超嘅朋友咧，揀呢間酒店其實真係落到嚟咧都可以唔使出去出邊同人逼咯，因為個商場真係好大啊！不過問題就係你中唔中意話係即係喺大商場裏邊食嘢買嘢咁樣咯？哇！呢個葡撻好似好好味啊，老公！哇！好多嘢食啊！呢個葡撻好似幾好味喎，係嘛？同埋你見唔見啊？上面有妖怪村啊，有迪士尼嘅嘢㗎，係嘛？好啦。咁我哋而家出發搭地鐵啦。嗱，如果地鐵咧經商場咧呢度穿過去就係地鐵站口嚟㗎啦，係咪啊？好人啊！哇！突然之間好似呢個寒流襲港啊！仲諗住今日會天氣有啲熱㗎，好彩有帶件羽絨過嚟啦。哇！1件2件，要攞到電披肩啊！你帶咧有啲人以為呢度短衫短褲㗎啫。我又係嗰樣嘢啦，喂！喺度喂嗰啲咧，但係都幾
咁我哋嚟到呢度係邊個景點啊？武康大樓。係武康大廈，咁都係一個百年嘅古蹟啊嘛，即係唔係百年啦，我翻去再 search 翻啦，亂噏嘅啫我啊。咁都好多人嘅，大部分嘅人咧就過對面咧影翻個嘢。咁我哋一陣間都會影下相，但我哋過咗嚟呢邊先，咁就呢邊嘅先至再過馬路過去嗰邊啦。大家好啊，又係報道嘅時間。因為經琴日呢個外灘之後咧，嗱綠燈啦，有你啦，好景嘅。大家咧全部企晒喺對面呢邊呢個武康大樓啊，但係咧呢個位置影翻到就成座，有一個柱體咁樣啦。咁其實嗰個景勢又好似一個 V 字嘅。咁我哋一陣都話行過去嗰邊影，但係如果你想影人又有呢個武康大樓咧，其實我建議喺咖啡店呢邊二樓，即係喺個平台上面咧，即係咖啡店嗰個呢個板呢個位置咧，咁影下啲大頭啊，景都唔錯。不過呢個位置原來都幾大風嘅，如果即係天氣冷嘅時咧，我建議大家要戴翻頂，好似我哋啲頭先嗰啲有少少陰好睇啲啦。但係搞唔掂啊，真係好鬼凍㗎。咁啊，碌住個頭咁樣影咧，咁你影幾張都冇問題啦，係嘛？我哋諗住食呢個晏晝咧，揾咗一間繁花嘅上海菜。這有吃飯的。哇，搞唔掂啦，有好多人啊！有冇位啦？好。我哋咧經過完之後，而家散咗堆人啦。咁堆人唔係話冇咗啲入咗去啊，而係喺度大家落咗個名，幾多個人？我哋起碼要等成10幾組咯。等10幾組啊嘛，係全部都係2個人、3個人嘅。我哋再行下街先，再考慮下啦。前面其實有一間頭先揾咗係西餐咧，就我見有6個人喺度排，6、7個人排隊度啦。雖然咧我就未睇《繁花》，不過佢裏邊介紹嘅食肆咧，其實我都好想去睇下同埋食下啦。到嚟啦！我哋拼咗啊！而家咧嗰度有2、4、6個人拼我哋2個人8個人啊，係咪好醒啊？拼咗即刻有位啦！咁睇下食乜嘢啦？呢個咧係阿寶總話唔知你食係嘛？繁花好啦，睇下啦，都係30零蚊啫喎。咁嗰啲雞半隻啦，我諗就178蚊人民幣啦。有啲都係100幾蚊嘅，呢啲好嗱，呢啲靚啲嘅就96蚊啦。蘿蔔海蜇49蚊，茅門排骨，但係呢個啦係嘛？但係呢個黑松露雞喎，咁佢係呢個上海菜嚟㗎係嘛？上海菜我哋未食過上海菜都可以試下啦，都幾有趣嘅。同埋諗住要等好耐，點知突然間可以拼就都開心啦！我哋為食嘢啫。發緊期喎呢個。係啊。喂，我哋唔識要啦，不如叫啲必殺嘅啦，唔好睇價錢啦。係。跟住鱔糊。呢度冇必殺喎。冇必殺，但係我哋都可以食下嘅鱔糊。咁應該呢個丸子都好似好食嘅，係嘛？咁同埋仲有一個叫做頭先係蟹粉蝦仁啊，係咪可以試下？食4個餸咁大好細碟㗎咋，你睇下，好似好細碟㗎咋。唔會好大碟啦。咩？頭先嗰個叫咩話？華門排骨。係，即係幾話華門排骨。如果呢一個2個、3個，嗰個湯4個。咩啊？邊個湯？你話甜蝦番茄即係5個嘢喎。咁唔好叫佢唔好叫呢個住，真係細先再叫啦，好嘛？蟹粉係。跟住醋。呢個冇咗啦，呢個而家。哇，咁好嘅呢啲廣東話。同埋咩？唔係嗰個鱔糊。嗰個咩鱔糊啊？有個鱔糊。響油鱔糊。係得一個鱔糊啫係嘛？係啊，呢個係鱔絲，呢個有膠白。你睇下係咪呢個？哦，即係呢個係再滑嫩啲、清淡啲，個濃味啲。呢個係甜啲、油啲嘅。哦，咁會唔會要個清淡啲好啲啊？睇你啦。係。呢個有香菜同膠白，呢個係你睇要邊個？即係呢個就淡味啲，係啊，濃味啲。呢個似翻平時喺香港食嗰啲咯。咁試下呢個啦。膠白。係，而家係4個。3個。3個？你嗰個薯番茄冇咗啦。啊，冇咗啦。哦，咁要呢個啦。
酒釀丸子係啦，話味排骨，係而家係4個，係亦係900線絲。好好唔該晒。有咩技巧唔食㗎？冇啊，唔該晒。哇，好細心啊，仲要問你咩嘢係唔食得即係有敏感啊嗰啲嘢嘅。這個是配米飯。要加嗎？蝦仁啊，蟹黃啊，睇下蟹粉蝦仁啊，呢個係。呢個係蟹粉蝦仁啊，要落啲醋㗎，你有冇落醋啊？有少少。有少少醋，因為蟹粉都有啲腥咯，有少少醋。試下個味，你覺得點啊？好唔好食啊？都好食係嘛？啲蝦好爽。啲蝦好爽口喎。係個排骨，係啊，仲有個排骨，裝名。同埋呢個丸子。要啦，意思即係話要去先至嚟嘅，係嘛？因為呢個甜品啊。咁呢一個呢個係類似線糊啦，但係人哋嗰啲上海菜就係濃味啲嘅。隔離台有食啦。咁我驚嗰啲華梅排骨會太濃味咯，所以我哋就要呢個淡味少少嘅。睇師兄就話比較清淡啲。我哋哇呢個排骨啊，華梅排骨啊，華梅排骨咧就應該都重味嘅。炒呢個蟹粉嗰邊咧，偷見下人哋先。呢個有咩？華梅味好重喎。同埋嗰啲日式蔬，係嗰啲即係唔會硬滑滑嗰啲嘢。即係肉就好鬆軟。但係佢又唔去到我哋尋日食嗰隻豬扒咁但係你覺唔覺得佢有啲好似桂花黐住喺度？冇錯。係咪好香甜係嘛？華梅味好重，揾嘅好開胃嘅。好開胃。咁我哋仲爭一個叫做南瓜酒釀丸子咧，嗰個甜品，所以咧係食嗰時先叫嘅。咁我覺得呢啲一定要跟飯食咯。呢個酒釀丸子啊，唔係酒釀丸子係南瓜，係啊，酒釀子，哦都係。陳總，我終於可以影下你咯喎，冇晒啲其他夾台嘅人啊，淨剩我哋啊。我哋係最遲點嘢，所以就最遲嚟啲餸係合理嘅，同埋兼夾我係食得慢啦。好唔好食啊？呢個酒釀丸子，甜甜地係嘛？個南瓜好味嘅。嗯，我覺得呢個南瓜係好食啦。佢咧真係整到好綿密係嘛？係啊。咁因為嗰個糯米難消化啦，我唔敢食咁多，但係個糯米都好軟滑嘅，都係好食嘅。同埋綜合成個味唔會好甜，係啦，唔會好甜嘅咁啊。呢個我覺得都係必定要叫嘅嘢嚟嘅。係啊，佢咩啊？招牌菜啊嘛，你睇個封面度。係。我見到有人哋介紹都係食呢個。食呢個。好。呢間咧主要就係食本幫菜嘅餐廳啦。我同師兄咧就未試過本幫菜，所以咧都好想嚟試下。咁但係由於咧見到好多人排隊，我哋都一度諗住放棄㗎啦。咁但係如果有興趣嚟食嘅朋友咧，都可以試下學我哋咁樣拼座啦。當然你都要同個侍應嗰度講返，我哋係接受拼座。如果唔係咧，可能要等成個幾鐘頭先至有位嘅。其實佢依間餐廳周邊咧都幾靚，同埋有一種格調係唔錯嘅。我哋食完嘢之後咧，就繼續行呢個武康大廈附近啦。咁武康大廈附近咧，其實都好多嘢睇嘅。佢亦都係一個有歷史建築物啦。雖然咧我去之前就冇話點樣去深究，咁到我執片嗰時再睇翻咧，原來咧有啲電影嘅場景咧都喺呢度周邊嗰度拍攝嘅。由於佢都係一個出名嘅景點，雖然遊客都好多，而周邊亦都好多唔同嘅紀念品鋪可以去行下，同埋可以買下嘢嘅。所以咧大約時間可以預2個鐘頭左右咧，其實應該就行得晒。不過由於我哋食飯啦，咁所以咧行嘅時間咧就耐咗啲咯。
個突出嚟嘅，呢個係幾多錢啊？35蚊應該係嘛？35蚊。但琴晚睇嗰個係幾多錢啊？25蚊係幾樣嘢啊？不過佢呢個質感好靚，呢個幾靚。係，即係呢一隻呢㗎，幾多錢咧？唔知幾多錢。但係呢個都好靚喎，呢個係咪18蚊咧？尋日嗰個 logo 咯，呢啲係啊，上嚟出嚟。 29蚊啫喎，但係呢個咧，呢啲有啲似，不過呢個冇，呢個突出嚟係幾靚嘅。但係呢啲有少少，即係個質感係有啲銀銀地色嘅。其實我唔要食，係嘛？呢啲真係唱片嚟嘅喎，係嘛？黑膠片。哦，哇，好有藝術氣質喎嚇！跟住書店。有啲環保袋，哇！有晒呢啲啊！但係我想買雪櫃貼啦。啊！呢個 postcard 係立體嘅喎，仲要俾副眼鏡你睇嘅，好有趣。個 puzzle 啊，係嘛？呢個3件。哦，係喎，3件頭，武康大廈。東方明珠，喂，迪士尼都有啊喂，呢個迪士尼咯，係嘛？呢個迪士尼都唔係武康大廈。係，其實個武康大廈幾靚嘅。呢個咧，呢個幾錢啊？呢個係冇寫25，即係呢扎啦。呢個咧？呢個係城隍廟喎，呢個又有啲唔同喎。喂，即係有晒所有嘢喎，呢個係嘛？上海印象。上海印象，呢個就29，但係呢個係都係冰箱貼嚟嘅喎，但係呢個好似好突出嚟嘅感覺，同埋好似要3D嘅係嘛？呢個幾多錢啊？呢個35啊，唔貴啦，係嘛？浮雕啊，呢啲叫做 AR 流沙冰箱，哇係！呢個都唔錯喎，呢個成個白板已經畫晒所有嘢喎，咁就冇嗰啲咁旱咯。我覺得呢啲有啲旱嘅，呢個款係嘛？係。呢個幾多錢啊？冇寫嘅，即係都係呢一紮係嘛？呢個都幾得意啊！嗬，因為仲有迪士尼啊喂。咁呢個係咩嚟㗎？3件頭，呢嚿咧？呢個係咩？和平飯店。哦，和平飯店都有喎，哇，好搞笑。呢個是25嗎？對，25。啊 ，OK。咁買呢個啦，好似唔錯幾多嘢喎。但係價位唔係你頭先睇嗰啲呢個88蚊啊！哇！但係就大嚿啲嘅，平心而論啲嘢有啲唔同嘅。同埋呢個係咪吸印嚟㗎？呢啲係印啊，印章啊。唔係，呢個係呢啲卷。唔係，咁呢個可能係雪櫃貼啦，但係呢度係有賣印章㗎。唔係啊。係啊，呢度賣印章㗎。有紙，但係呢啲印章係俾你自己印落去㗎。我頭先見話印章咩啊？係嘛？俾你印啊！你買啲紙就可以俾你印啊，明唔明啊？啊！呢個係印台嚟嘅喎，咁個印章嗱呢個啊，係咪啊？佢掹開咗個印章。但係你要買嗰啲紙咯。哇！小朋友好驚。跟住呢啲係明信片啊，係嘛？嗱，有介紹啊，即係8年喎，唔係我吹喎，係嘛？呢個23蚊啫喎，但係我覺得質感冇咁靚咯，係嘛？我哋嗰個得意啲啦。喂，有盲盒喎喂！你睇下有幾多都盲盒啊！跟住
住有多啲手做布袋啦。呢個真係雪櫃貼嚟㗎，但係佢個款就同我哋頭先睇間有少少唔同嘅喎。呢個都幾得意喎！哇！呢個成個條翼咁樣喎，有對翼嘅。呢個冇頭先你睇嗰個花花咯。係啊，呢個花花咯，係有少少唔同嘅個 design 上嗬。呢個嗱有嗱冇康大樓啦，另外又有呢啲舊嘅 AIA 嗰座嘢，呢個應該係嘛 AIA 啦。咁係咪中國銀行啊？中國銀行同埋有個 AIA 嘅，好似喺隔離嘅，仲要呢個車仔係喐得嘅喂，幾搞笑係嘛？都幾得意嘅。呢個係和平飯店裏邊嗰個喇叭係嘛？我冇意會錯啊嘛？幾得意啊！呢間主題屋係賣嘢飲，呢個郵政局嚟嘅喎。都20蚊杯喎！點咁多人嘅？你入門口度，你過去。OK。哇！買嘢飲，但係唔係郵工嚟嘅咩？哇！真係喎，20蚊杯喎。係喎，呢度？我見到啦，我見到啦。有啲幾得意嘅，好似 postcard 咁咯。火人間啊！原來成排都係賣煙嘅。點解冇紅雙喜嘅喂？唔知做乜嘢，向住嗰個閘嗰度可能係買嘢啊！嗱，佢啲印仔嚟㗎，你見唔見啊？啲人個個攞啲印仔啊！呢個明信片，呢個位置啊，明信片。雪花膏4盒都係咁啊咁。咪就係咯，根本我話嗰度真係呃到佢出汁啦。好彩我哋有睇窄小鎮啊，知道啲市價係大約20-30蚊一盒，即係20-30蚊一盒一個手信係可以接受咯。點會80幾90蚊一盒啫？係咪先？都係咁喎，仲要咁靚嘅。月迪都有啊！我哋聽日去探佢啦。呢個咧係製造呢一個明信片嘅。都幾有趣啊！我見到人哋啊，好多人即走去買呢本嘢，跟住吸啊！呢個就係應該都係嗰啲雪櫃貼啦、磁石貼啦，但係呢個係成個我覺得質感唔係好靚咯。即係偏。但係就18蚊咯，唔貴咯。呢個成個好似銅章咁樣，即係你想要買乜都有啊！哇，幾大座都有啊！哇，使乜影得咁辛苦啫？係嘛？黐落呢張相度啦，即係呢個就係呢啲咯，係嘛？咁我見啲人咧好緊張咁樣去嗰個閘口咧，其實就係寄嗰個明信片啊。位置啊，啲人咧就寄嗰個明信片。好啦，咁我哋走啦，呢度太大風啦，係嘛？乜你企喺度食都咁辛苦啊？呢度成住嘢都要影咯，係嘛？咁唔攬住佢都得啦。好，走啦。